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冼马田赛马习作。今天是2024年的4月4号、星期四的时间。就来一次马圈短打，跟大家分享一些赛马消息和话题。今次有三个消息可以讲一下的。第一样东西就是有关这个星期六的转播赛事。Sydney 即是澳洲转播赛事就可能有变卦的这样。就潘頓本來也有馬騎啦，係嘛？咁啊，陣間咧就同大家咧就講下而家最新嘅情況。第二樣嘢咧就講到呢個係西部啊嚇，咁啊今日有篇文章咧，突然間咧又講起金鑽貴人上嚟喎。即係如果以一般網民批評啲評論者咧，就係即係西部嘅評論員咧就做埋呢個鍵盤練馬師 ，OK？ 咁啊就討論呢個金鑽貴人咧嚇應唔應該咧多跑嗰個問題。咁啊，佢嘅理據咧，我覺得都值得分享啊！咁啊，又可以再講下少少自己嘅睇法啦。咁啊，陣間就同大家再分析。第三樣嘢咧，就講到咧，係之前咧，其實我都有講過噶嚇。咁啊，有位香港嘅前建習學員，就而家喺呢個叫維省再次出道咧。咁啊，佢喺自己嘅生日咧就開齋嘅咁樣。咁啊，佢啊當時咧畢業嘅時候以一敵十噶嘛嚇，即係個講法係十個女仔一個男仔。咁啊，佢咧就開齋咁樣。咁啊，都報導下呢位咧係。澳洲的見習生的情況啊，咁啊開始前咧都係希望咧大家可以俾個 like 小弟影片啦，將影片分享出去嘅，咁亦都可以訂閱小弟嘅 channel， 咁啊當然咧更加歡迎咧大家可以加入小弟嘅會員頻道嘅，咁啊尤其是年費嘅計劃啦，咁啊都可以 WhatsApp 小弟咧查詢嘅，多謝曬。嗱，首先啊講下呢個最新消息啦，咁啊就嗱星期六咧。就應該是兩組啦，係嘛？兩組海外賽事啦。咁啊 ，Sydney 就跑呢個唐家士打賽日，咁啊就夜晚就呢個南非嚇、應該南非打比應該係啊。咁啊，澳洲嗰邊咧就嗱，而家今日清明節啦，清明時節就雨紛紛，香港冇落雨，反為咧 Sydney 就落大雨啊。咁啊 ，Sydney 嗰邊咧就話咧啊，星期五預測咧係有100毫米嘅雨量嘅。啊！喺呢個大悉尼地區，星期五就會落大雨啦。咁其實呢幾日都 keep 住係 heavy rain 嘅嚇咁樣。咁啊就而天氣預測都係話咧係會繼續落雨。咁啊嗱就佢哋咧賽會方面咧就話對星期六個賽事係樂觀啦。有機會跑到嘅。如果星期五落雨啲雨停嘅話咧，星期六就跑得㗎啦咁樣。咁但係而家嚟講就都有 plan B 㗎啦，因為根本就係不停繼續落雨，仲越落越大添，係嘛？咁你天氣預測有咁嘅預測，你都要尊重啊，尊重佢嗰個預測啊。啊，咁啊，而家有定 plan B， 咁啊，其中一個方案咧就話將個賽事延遲一個禮拜。咁但係呢個為延遲一個禮拜，即係你成 lock 嘅賽期要延遲喎。因為嗱，今次跑唐家士打，下個禮拜六就跑澳洲女王杯係嘛？咁跟住又呢個咩全靈錦標啊嘛，係啦，同埋香檳錦標啊嘛。咁你係咯，全部都要順延嘅咯喎，即係要係嘛？咁啊，牽一發動全身。咁啊，就唔知佢會唔會改呢一個賽期啦。咁啊，就另外就一個方案就可能話會係星期一跑嚇，星期日或者星期一跑都有咁嘅可能。咁但係就而家嚟講，我第一個方案就應該係順延一個禮拜啦，係嘛？即係星期六嗰個日子好啲嘅嚇，星期日同星期一就一定冇咁好噶啦。咁啊，就換言之咧，就大家馬迷們咧，如果真係有興趣度呢個澳洲馬咧，就都要暫緩一下嚇，因為有可能係星期六會取消。咁但係幾時會跑咧就未定。咁啊，暫時嚟睇咧，取消嘅機會唔細。如果真係話學當地嘅天氣預測話星期五落100毫米雨量嘅話，係嘛啊？咁你星期六都會落雨，個場地都未必可以應付到，係嘛？因為落咗咁多日嘅大雨嘅時候咧，點都會對啲草地咧係有影響，係嘛？唔係話就係爛地咁簡單，而係根本跑唔到去到嗰個 level 係對人馬安全可能會有影響。咁啊嗱，至於如果譬如話下，如果馬會嘅轉播方面咧，估計就下個禮拜佢如果順延一個禮拜也好，星期日或者星期一跑也好咧，佢嗰個轉播都應該會繼續。咁啊，唯獨咧，如果星期天跑咧，就會尷尬少少，因為會有部分嘅賽事咧，估計會重疊香港沙田嘅賽事嗰個時間嘅。咁啊，到時咧就會比較難安排少少。咁當然啦，呢個就留待馬會佢哋自己嘅 plan B 啦。咁但係就可以話俾大家聽咧，暫時嚟講，星期六嘅朝頭早嘅澳洲轉播賽事有可能係取消嘅。咁大家聽住先啦。嗱，第二樣嘢咧都係澳洲嗰邊嘅消息啦。咁啊，呢位咧叫彭小康啊，放大翻個鏡頭。就是呢個華裔建習學員彭小康咧，就話說係之前咧就做過馬會香港賽馬會建習學員嘅，
就輾轉由29歲就再喺維省做建習學員又出道。咁啊，記得之前都有報道過嘅，同期畢業咧，就佢就以一敵十嚇，一男十女啊，多數都係女仔，咁得佢一個男仔咧就做呢建習學員。咁啊，終歸咧喺呢個剛剛上個星期六嚇、啊，應該係即係話3月30日啦，就開齋。咁啊，同埋咧特別嘅意義咧，嗰日就係佢嘅係啊，嗰日係佢嘅生日添嘅。咁啊，而彭小康喺第一日嘅三匹錯騎咧，最叻一冠一季喎嚇。咁啊，睇下之後有冇機會喺轉播賽見到佢啊。哇！但係都唔容易喎、啊，要喺啲大城市出賽喎、啊，即係係啦。轉播賽你最少要係啲大賽日、大城市啊，係嘛？咁佢而家都係啲浮仔啫，野馬嗰個馬場。嗱、啊，睇翻佢少少嗰個野馬嗰個片段啦、啊，喺 Twitter 嗰啲片段。咁咧就佢係一騎嗰只灰馬仔貼欄嘅。咁我贏馬過程有啲似湯姆森琴晚騎連有福咁樣啊，貼住死貼住條欄咁樣上嚇。咁啊，但係就當然都唔係放頭贏馬咧，加少少 credit 俾佢嘅後上贏馬嚇。咁啊，評論咧即係呢條片咧有少少有部分香港馬迷咧喺啲即時新聞媒體都睇過，就批評佢就話個檔子啊未夠穩啊，係有啲鬆泡泡咁樣。咁啊，但係都難以避免㗎啦，大佬新仔嚟啫嘛，係咪先啊？咁啊，都有少少啦。你話唔協調有少少，但係都叫伏低捽到落去嘅。同埋佢有個好處就係唔會立亂用鞭咯，係嘛？即係專心用個缰繩分缰推落去。咁啊，其實佢29歲之齡咧，即係叫做咧冇放棄佢嘅夢想啦。亦都係可嘉嘅，即係精神可嘉先啦。咁啊。照計咧，佢喺香港練即係建習咧，建習學員做過咧，點都有少少根底。咁而家喺啲浮仔馬場贏啫，可能遲啲都有啲機會會喺啲大嘅馬場裏面拆騎咧。即係正如頭先資社報導所講啊，喺轉播賽事出現咧，會遙遠少少，但係會唔會譬如話一年之後或者幾個月之後有咁嘅機會咧，都唔可以抹殺嚇。咁、啊、即管咧，我哋都繼續留意住呢位係 Chris Pang。彭小康的情況，咁啊，亦都咧睇下可唔可以咧，將來有機會喺轉播賽支持下呢位咧來自香港嘅澳洲騎師啊。嗱、啊，第三樣嘢嚇，咁啊西部嗱，好、啊、少可我會直接 call， 即係直接 cap 西部嗰個畫面出嚟，因為今次比較特別啲，就係、是、西部咧就今日可能話冇乜特別大嘅馬圈新聞啦，就整篇評論員文章嚇嗰啲記者寫嘅，啊大致標題就話咧金鑽貴人係咪應該休息咧咁樣。咁啊，成篇文咧就講到咧，就係金鑽貴人咧，就係個中心思想就係金鑽貴人咧，今季跑得密嚇，同埋咧就已經有傷啦，有傷病啦咁樣，咁啊係咪應該俾佢休息咧？咁啊，文章裡面其實都幾長啊，以一個評論員文章嚟講嚇，咁啊重點講少少啦嚇，咁啊主要咧就係講話呢只馬咧今季跑6次輸咗4次，其中咧亦都有氣管多血嘅情況出現，亦都有不良於行嘅情況出現啊。咁啊，佢其中一個又話跑得密嗰個數字咧，點樣來自跑得密咧？就話呢只馬咧係26個月內跑嘅第24次，即係平均大概一個月跑一次啦咁樣。咁啊，而譬如話星期六、星期日跑場二級賽咧，亦都對提升金鑽貴人嗰個榮譽係冇幫助嘅，只係幫佢贏多少少獎金啫，相對少啊，比香港短途錦標嚟講。咁啊，佢個評論直情係講到就係話如果。呢只馬目標係成為世界頂級嘅短途馬嘅話咧，文嘉良係徹底失敗喎。嚇、啊，呢、這個評論係咁講喎，直情。咁啊，因為咧已經經歷咗上季4歲咧密跑啦，嚇、啊、跑完主席獎都仲要跑嗰場咩135磅跑嗰場季尾嘅短途賽啊嘛。咁啊，經歷咗上季密跑冇俾佢休息，今季9月就出啦。咁啊，好少可會有頂級嘅馬咧會喺9月出道嘅。咁但係文嘉良先生咧就認為咧，呢個係佢加落去嘅、啊、就話文嘉良就感覺今個賽季可能係文嘉良自己練馬生涯最後一季，同埋佢認為咧就話金鑽貴人孭135磅咧跑9月嘅特首杯係冇問題。咁啊 call 到文嘉良講嘅一句説話就話佢已經放咗假2個月啦，有咩問題咧？咁樣呢句文嘉良講嘅嚇，咁啊就呢度咧都係評論員嗰個評論嚇、啊。當然對於文嘉良嚟講，馬房冇乜高分馬啦。咁啊喺佢心目中咧最合理嘅部署咧就係跑完特首杯再跑1個月之後嘅二級賽，啊就嗰場應該叫精英碗啊或之類啦。咁結果大家知道啦，不論特首杯也好，嗰場精英嗰場二級賽唔知精英碗定咩咧，總之1200米嗰場啦，都係輸咗嘅。咁啊輸俾維港智能同埋呢個好眼光啦分別啦。
咁啊，國際賽雖然都叫做最重要嗰場贏翻好在，但係咧結果就氣管多血嚇，咁啊即係只馬咧都谷到多血啦咁樣。咁啊就經過呢、這個嚟緊呢個星期日之後咧，佢就廿六個月裏面第24次出賽。咁佢就做咗數字嘅統計咧，金鑽貴人係相對喺六歲嘅浪漫勇士咧，總出賽次數多咗六場。咁啊就少過呢個加州星球，即係剛剛贏完杜拜嘅加州星球咧，就少一場。啊，咁然之後係咪即係拉埋高東嚟落水？即係佢加州星球佬咪跑啊？又係咪回應高東嚟啊？早排就話講馬匹係唔應該休息得太多嘅，咁樣嗰樣嘢咧。嗱，呢個唔好講住差得太遠。咁啊，而個評論就講到咧，就係話咧。文家良就多得呢個金鑽貴人嘅成績同埋呢個嗰隻安裕嚇，應該就係、是、贏咗三級賽啦，就而家就結果就可以續牌成功嚇、啊，即係練應該可以練多五季嘅嚇、啊，去到練到70歲啦。咁啊就雖然話得到續牌咧，佢估計咧呢、這個評論員文章估計金鑽貴人都會繼續密跑，咁但係咧佢最後都講到話咧，即係希望佢哋作出正確嘅決定喎，就俾呢個金鑽貴人得到應有嘅休息嚇，咁啊即係呢個成個文章結論都係覺得金鑽貴人多啲休息咁話。嗱、啊這個、呢個咧即係當然啦，即係西部講嘢唔一定啱啊，同埋佢啲評論員文章啫係嘛。咁啊點解我攞嚟講咧？因為就係話上個星期就阿高東尼喺杜拜嗰陣時講話，就話馬匹不應該過分休息，而呢篇文亦都略輕輕提到跟住加州星球啊嘛。咁啊，我亦都作出個回應啦，咁樣。咁我覺得咁樣嘅，即係譬如話我回應也好，大家聽完高東尼也好，都可以有不同嘅睇法。但問題就係話咧，有部分嘅回應小弟嘅留言咧，即係都係話你咁叻啊，不如俾個練馬師你做啦。高東尼嘅嘢你都搏嚇，高東尼嘅嘢啱唔通高東尼唔啱你啱咁樣。咁我覺得呢個係最過分係嘛？大家可以有不同嘅意見，但係點解大家？理解一件事、討論一件事嘅時候，一定要訴諸權威咧，係嘛？咁若然係咁樣講法，咁得啦。所有賽馬知識、所有意見都係練馬師講嘅話說了算啦，係嘛？我哋普通人固然不能夠咧係即係干涉馬匹嘅部署啦。咁連講下都唔得，係嘛？即係我唔使講噶啦，係咪啊？講得多係嘛？或者我反對高東尼嘅説話，又話我好反對高東尼，你對高東尼有偏見咁樣。啊！真係吹漲係嘛？咁啊，而呢篇文章我又唔係話想過分渲染佢，有呢、這個即係所謂西部都咁講你文家良，你文家良仲唔係錯咁樣？我亦都唔係咁睇法。只不過就話，如果以我自己，我都係堅持一樣嘢。我季初就講啦，金鑽貴人嚇、啊，即係跑特首杯嗰啲係即係冇理由跑嗰啲特首杯嘅。咁啊，對於西部而家呢個講法啦嚇、啊，加埋一啲外帶金鑽貴人嘅馬迷咧。即係我自己都係到而家咧堅持覺得金鑽貴人咧係應該要出賽少一啲會好啲嚇、啊，即係我又係嗰句啦，我唔係練馬師，唔係馬主啦嚇，冇、啊、權干涉，只係旁邊學。咁但係一匹馬王級嘅馬跑足10個月咧，其實過往嚟講咧係比較少見一啲，所以我先至有咁樣嘅睇法。同埋而家事實上金鑽貴人都試過喺今季跑到氣管多血啊、不良於行等等嘅情況，呢個係事實嚟嘅喎，係嘛？咁即係我唔係亂咁噏啦，係咪至少嚇？唔好話俾個練馬師排我啦，跟住講完係咪先？即係喺度帶我。咁啊嗱，星期日佢又跑咧，即係講真，佢贏嘅機會都好高嚇、啊，即係冇乜對手㗎啦。應該雖然要讓5磅嚇、啊，即係對你話幸運有你嗰啲有冇機會殺佢啊？機會係不大。咁啊，但係就即係唯一就希望咧，星期日跑完之後，金鑽貴人可以健健康康啦，安安全全咁樣翻嚟咧，就最好啦。咁喺呢件事上面咧，我亦都唔再多講特別嘅意見啦。經過呢篇評論員文章之後嚇，費事再渲染落去嚇。咁啊，多謝大家收睇啦。咁我哋下一次影片再見，拜拜。